咧就唔會講任何關於物業嘅嘢嘅，咁純粹就想同大家討論一下關於而家英國最多人講緊嘅一個議題，甚至係最大爭議性嘅一個議題，就係種族歧視呢個問題啦。咁大家都知近排愛爾蘭發生咩事㗎啦，咁究竟點解個衝突會做到而家咁嚴重，甚至係有愛爾蘭自己本地嗰啲民間組織咧？開始自己組一個保安隊啊，有晒武器啊，咁樣咧嚟到保護翻當地嘅女性同埋小孩嘅安全。咁其實係因為首先個媒體就對呢一啲非法移民犯嘅案咧，佢哋嘅用詞太過稀釋咗佢哋個罪案嘅個嚴重性。咁另外就係、其實政府仲有意志去到警察咧，都唔知點解好包容呢一啲咁嘅非法移民犯法，完全諗唔明點解嘅我。咁你搞咗咁耐啦，即係久而久之個民怨累積咗落嚟，咪搞到咁樣咯，係嘛？喂，大佬，英國人唔係流嘅喎，佢哋話晒以前都係即係最勁嘅國家嚟㗎嘛，係咪先？咁嗰啲真係血統流咗落嚟，啲人自然有反抗嘅意志㗎嘛。咁首先其實我覺得個觸發點係咩咧？個觸發點就係咧，嗰個非法移民佢將一個白人嘅老人家撳咗喺地下上面，畫到佢塊面花晒。咁嗰個人咧而家就已經雙目失明㗎啦，即係醫唔翻啦。咁就好似雖然未死，但係就永久失明㗎啦。咁甚至咧，大家喺張相度見到咧，佢係拎住把刀坐住佢，想戒佢個頭落嚟，即係 beheaded 啊！呢啲根本係喂大佬恐怖分子行刑式咁樣嘅襲擊嚟嘅喎。咁但係咧，BBC、Sky News 同埋好多主流嘅英國媒體咧，就用 knife crime 嚟到形容呢一件事係一個普通 knife crime 嚇，即係你一個 Nottingham 成日發生㗎啦，即係嗰啲僆仔帶把刀出街。又或者捅人兩刀嗰啲咧冇死到嘅咧，又係叫做 knife crime。而呢一個非法移民咁樣坐住佢喺度，戒佢個頭落嚟，又係叫做 knife crime。咁點解佢哋要用呢啲詞語咧？佢哋就係因為唔想用啲詞語太嚴重，去到增加而家本身對非法移民嗰種厭惡性，去到導致到更加大型嘅遊行示威發生。咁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嗰啲主流媒體佢哋太過政治正確。用嗰啲詞語真係好唔恰當，而導致到而家咁樣嘅民怨，甚至係一個即係我想講係一個英國個社會個分化好嚴重咯。咁點解會突然之間想講呢件事嘅咧？嗱，其實非法移民呢個問題咧已經係講咗好耐㗎啦，只不過近排開始越嚟越嚴重嘅啫。即係我就覺得我想講嘅原因其實係因為我覺得好多香港人嚟到之後咧，佢哋淨係接觸英國嘅主流媒體，又或者一啲香港自己經營嘅新聞媒體咧。佢哋對成件事好似好驚，好似就覺得反移民喎咁樣係嘛？嗱，其實我想講咧就唔關你哋事嘅嚇，唔係反移民，唔該啊，即係啲新聞媒體要報咧就報翻件事全面啲。呢件事咧唔係反移民，係反非法移民，OK？而且佢哋 target 咧係一啲穆斯林。唔關你啲香港人士嘅，OK。早兩日大家都有睇新聞咧，喺愛丁堡咧有一班愛丁堡嘅當地人咧，同一班黃種人咧一齊走喺街嗰度咧對抗嗰啲穆斯林。即係我唔知件事係點樣啦，但係總之 Instagram 就睇到有條片就係話有幾個黃種人同埋有幾個愛丁堡當地嗰啲人咧，佢哋就喺度追翻嗰個啡色人種喺度打啦。咁我相信都應該係因為嗰啲啡色人種咧，又喺街嗰度騷擾啲少女啊，嗰啲咁樣嘅行為發生㗎啦，都係呢啲㗎啦，係冇其他㗎啦，係咪先？咁同埋即係我作為一個白領，我喺英國呢個社會同英國人生活咗咁耐咧，我對呢件事嘅睇法當然係同一啲移民過嚟香港人唔一樣啦。因為其實當你淨係睇到主流媒體，你睇唔到一啲偏門啲，唔係應該話一啲小道啲嘅新聞媒體，就即係例如係。而家好多人都好興㗎啦，自己開一個新嘅 IG account 咧，就影低自己住嗰一區發生啲咩事咁樣。咁其實呢一啲有好多自己經營嘅新聞媒體，即係嗰啲渠道咧，我覺得佢哋報嘅嘢係準好多，因為佢哋唔需要理會政治正確呢樣嘢咧，佢就係見到自己屋企附近發生啲咩事，影低 po 上自己 IG 就係咁簡單。呢一啲新聞嘅真實性咧，我反而覺得仲真好多添喎。即係你要睇到呢一啲咁嘅 IG account 咧。你先至會接觸到，喂，原來呢一區發生啲咁嘅事，點解新聞冇報嘅嚇？咁當然啦，正正就係因為香港人缺少咗睇呢一種新聞嘅渠道咧，佢哋淨係睇主流，咁所以就覺得而家英國真係反移民，但係其實佢哋特登就剷走咗 illegal immigrant 呢一個字，就淨係講翻 anti-migration，就唔講 anti-illegal migration。
咁我相信佢哋剷走 illegal 呢一個字就好簡單嘅啫，佢哋就想將成件事講到係反移民，而唔係反非法移民啊嚇。嗱，香港政府好叻㗎，佢喺 IG 嗰度成日都講話咩90% migration down 咁樣咧，即係話佢哋嘅戰績就係降低咗90% 嘅移民啦。咁但係其實佢呢啲根本就係當人哋水魚嘅啫。而家英國個分化問題咁嚴重咧，係因為對啲非法移民，唔係對啲合法移民。咁但係咧 Keir Starmer 佢個政府咧就諗辦法點樣減少合法嘅移民。其實所以成件事係嘥氣㗎。你做件事根本都治標唔治本係嘛？即係嗱，點解會有而家分化問題嘅嚴重？點解會成日俾人話種族歧視咧？嗱，其實就係因為你諗下嗰班非法移民佢哋嚟自咩國家？即係我唔理佢哋係真移民定假移民啊好啦，當然啦100% 佢哋過到嚟淨係攞我哋福利嘅啫嘛，所以我都唔知交稅嚟做乜嘅。咁佢哋過到嚟啦，佢哋個國家嘅文化同埋風氣根本都融入唔到西方嘅社會嘅。咁但係你仲不斷咁樣俾佢哋湧入嚟，仲要俾佢哋自由出街喎，係嘛？哇！佢哋住嗰啲酒店仲好過嗰啲veteran 啊，即係嗰啲即係嗰啲之前打過仗嗰啲老人家咁樣。你俾呢啲非法移民嘅福利，仲好過呢啲真係為英國打過仗嘅老人家。咁你個民憤點樣唔嚴重啊？係咪先？咁好啦，你俾佢哋自由出街，咁好啦，佢哋就犯法咯喎。大家犯咗咩法咧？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嚇，唔使再講㗎啦。咁佢哋犯咗呢一啲法之後咧，個政府好似對佢哋一係 deport，一係就判入坐監，而且都唔係好嚴重嘅啫。你 deport 完佢，佢轉個頭又搭翻大飛入嚟，嘥氣。掟晒佢哋入監獄係最好嘅係嘛？因為呢啲罪犯咧，政府搞唔掂咧，等翻啲罪犯搞。有幾個咩啦？又叻有個生晒鬚嘅啡色嗰個咧，喺監獄上面咧，俾人喺監獄懟死咗啦。因為佢咩啊嘛？好似話殺咗個14歲靚妹啊，定好似話唔係俾人殺死咗，係俾人煲滾啲水，倒啲砂糖落去，跟住一嘢淋落佢塊面度，即係監獄入面嗰啲把戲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掟入監獄係好好噶。因為監獄嗰班人咧，佢哋雖然係罪犯，但係佢哋唔會同你搞政治正確。佢覺得你做呢一個犯法嘅行為冇道德咧，佢哋就搞你㗎啦。嚇，雖然大家都係罪犯，咁但係其實喺監獄入面都有分等級㗎嘛。即係譬如你犯呢個法嘅話，可能我會尊重你；但係如果你犯呢一種法嘅話咧，我就睇你唔起。即係例如係強姦啊、殺嗰啲細路女啊、細路仔啊咁樣，即係總之一啲未成年嘅謀殺案嘅話咧，入面啲罪犯其實係最睇唔起嘅，咁所以咧呢班咁嘅非法移民咧，掟晒入佢哋監獄咧就最好噶啦，搞得掂。咁即係其實我覺得政府佢哋特登將所有嘢籠統成為反移民，其實就係想啲移民驚，咁所以就想分化一啲英國嘅移民，去到同翻本地啲白人咧開始有矛盾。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而家呢個行為係有少少陰謀論嘅，OK，即係我覺得啊嚇，佢哋好似特登將anti-migration 咧入面中間個 illegal 剷走咗，就變成 anti-migration， 令到人覺得係整體反移民啊嚇，唔係淨係反非法移民。但係其實我想喺度同大家香港人講咧，而家英國發生緊嘅事咧係反非法移民嘅啫。你作為香港人，你行落街咧，你係唔需要驚嘅，因為當你明白英國人佢哋個生活係點樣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其實佢哋一直以嚟都唔係反移民，佢哋係反非法移民嘅。如果你覺得英國人真係反移民嘅話咧，咁我覺得好有可能只不過係你未真係融入到英國，未真係接觸到英國人咯。又或者可能我想講話，即係講得衰啲啦，睇新聞唔好睇香港人整嗰啲新聞啦，因為我覺得唔夠全面啊。即係我唔係講緊佢哋報嘅嘢唔真實，我真係覺得佢哋有時報嘅嘢咧真係唔夠全面咯。我想俾個例子大家嚇，咁就我唔信係種族歧視啦，因為我講咗啦，頭先我講咗啦，呢個唔係種族歧視，呢個係文化衝突嚟嘅，OK，即係就好似啦，嗱，日本人佢哋唔中意大陸人，OK，咁但係同英國而家呢一班白人唔中意呢班非法移民係同一件事嚟嘅，咁但係點解啲人唔會話日本人係種族歧視咧？因為係同一個種族嚟㗎嘛，佢哋兩個爭緊嘅係同一個種族，大家都係黃種人嚟㗎嘛。但係相反喺英國而家呢一邊係白人同一班啡色人有衝突，咁所以就話人哋係種族歧視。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成件事根本係講唔通㗎咯，即係就好似啲心理病咁樣嗱，有好多而家有好多新嘅心理病啦，即係對比30年前。咁其實我對心理病嘅解釋係啲乜嘢咧？係一個人嘅腦對於一個社會壓力，又或者一件發生咗嘅事嘅一個反應嚟嘅啫。
咁就我覺得心理病佢哋特登要將咁多種唔同嘅行為同埋思想歸類成為一個病咧，我覺得純粹係因為佢哋想賺多啲錢嘅啫，係嘛？即係你多一種病，咁我咪整多一種藥，咁你咪睇多一次醫生咯，就係咁簡單，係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同一件事嚟嘅。點解又話你兩件事係同一個性質嚟㗎嘛？你又唔會話日本人係種族歧視，但係你就會話呢一班英國人係種族歧視。但其實根本就同種族係完全無關，係一個文化衝突嚟嘅。OK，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大家香港人係唔需要驚嘅嚇，因為佢哋反緊嘅咧，真係唔係我哋，完全唔關你事。